Hey, 大家好，现在是2021年6月4日星期五下午的5点53分，站在屯门青善街这里。我想讲三个 point。第一个 point， 总之记住，如果你买过间铺有任何的租金保证回报，现在的租值是低过租金的保证回报的话，真的不要买，你小心，你很容易蝦嘢。第二个 point，就是你如果那间铺的租值是低过租金保证回报的话，不要买。第三个 point 就是有任何租金保证回报都好，个保证回报是高过现有的租值的话，不要买。其实三个 point 都是一样，我同你听这间铺。是，现在企了这个就是屯门这个的青善街四至七十号这个康景花园，是不是这里啊？总之现在就五六七号铺呢就讲的是巴辣仔。咁我講講呢個個 case 就係講緊係五號鋪。五號鋪呢度嘅時候咧，點解我係呢個第一手資料咧？個買家係一個年輕人啦。咁總之係我哋嘅基金投資者，我同一路同佢 keep in touch 啦。咁佢一路都同我問下個呢個 case 嘅意見點樣樣啦。Anyway， 總之如果你做翻個 land search 嘅時候，你會睇得到咧，佢用咗1545萬，就喺2019年五月份嘅16號嘅時候咧，就買咗呢一間嘅鋪頭五號鋪。當時咧，總之租金保證回報就係四厘。兩年的租金保證回報，兩年的四厘租金保證回報，所以道理上我看回那時候銷售的紙的時候，道理上就應該是保證回報就大概52045元，那你當它50000元。但是中間我不知道什麼原因的好，那個租客沒有交租，之後後來租客走了去，之後突然間沒有辦法，租客走了去的時候都要重新招租這樣那樣又成的時候，中間來龍去脈我不想講，因為我怕講錯東西被人告誹謗，我這個不是我的 point。個 point 係，總之咧，後來總之走完搞完一大輪嘢嘅時候咧，而家呢一間嘅鋪頭咧，咁就係租咗係三萬蚊，個回報咧就由呢個嘅四厘就去到而家最新嘅回報係2.3厘。咁老實說，喺市場度2.3厘，你要賣翻出街要賺錢嘅話咧，咁再要低過2.3厘，我覺得有些少嘅難度。咁啊 ，anyway， 我個 point 總之係咩咧？就係、是、兩年租值保證回報嘅時候，如果嗰陣時候簽個 S&P 嘅時候就講緊係2019年5月16號啊嘛，咁依家都已經係2021年6月4號啦，所以兩年時間都過咗啦。個租值就由呢個嘅四厘就跌到落2.3厘，咁我相信個買家真係日後要轉手嘅時候都有些少嘅難度啊。咁啊 ，again 呢個我第一手資訊，因為個買家係我基金投資者嘅時候，會所有嘢我同佢好 friend 啦，同佢去講翻啦。Anyway， 我的 point 咧，總之就係同大家去講翻，就係而家我唔想講話呢個個投資個業主係邊個乜都好啦。我 point 總之就係、是，如果你日後買任何嘅物業咧，如果你嗰個嘅租金現有嘅租金，佢比你嘅租值回報係高過現有嘅租金嘅話，真係你要好小心，好小心。坊間有太多嘅 case， 個買家接咗手之後嘅時候，以為有兩三年啦，幾多年嘅租值回報四厘又好，五厘都好嘅時候咧，就吸引咗去買。一吸引咗去買嘅時候咧，租金保證回報中間個過程咧，通常一我唔知俾唔俾到錢你啦。二即使俾到錢你嘅時候咧，完咗個租金保證回報之後，通常個租金都係大跌，大部分呢啲人都係 high 嘢收場。In fact， 你問我有邊個人買咗翻嚟咧，係再轉手能夠賺到錢？我真係 on top of my head， 我而家諗唔到，大部分都可能係劏場嗰啲仲慘啊，蝕7-9成啊，咁過90%啊，所以咧個呢一間我唔知點樣樣咧，最終個結果啦，但係當然啦，我都希望佢賺錢啦。但係總之大家要留意嘅時候咧，呢度就同你轉過去望下呢個屯門嘅康景街啦，而家就講緊係晏晝嘅5:58。咁啊呢度 OK 嘅，有好多餐廳係好多人特登夜晚過嚟呢個嘅晚市呢度。不過總之咧，我個 point 就係話租金保證回報啦。大家小心啲啦，同埋萬一大家利是好似呢個 case 嘅時候咧，中間有啲嘅爭拗嘅時候咧，甚至乎連個嗰兩年間嘅保證回報咧都甩咗嘅，以我所知道。咁啊但係最終佢哋點樣甩咗，或者當然業主就會覺得係嗰個買家唔啱，買家又覺得上手嘅業主唔啱，咁啊仔細來龍去脈我就唔想再講太多啦。咁anyway，總之就係大家要留意就係、是、租金保證回報，如果係高過現有嘅租值嘅話。非常非常非常小心，任何香港的地方都不是斷入呢度，任何所有鋪、工廈、商廈、任何物業都好，要小心。